日係元朗天后寶誕啊，尋日都係好熱鬧啊！我都嚟趁下熱鬧，摸下啲龍舟。18村鄉事會都喺個台嗰度。已經出咗好多獅啦，好多炮，好多龍。就係等候出師。而家個路咧就同以前唔同，以前咧就會封個教育路咯，咁而家咧就唔係教育路啊，就又喺元朗圖書館嗰